當 XX 遇上 XY 係同一個世界，定係進入戒備狀態 XXXY 男女拆解。Hello， 又去 Hello 到今集我哋嘅 XXXY 啦。係啦，今日有我 Heidi 啦，有阿 Jen 啦，同時間有兩位新嘅嘉賓。喂，我介紹下先。咁咧，點解會有兩個嘉賓咧？就係其實我哋今集咧就好想講下拍拖係咪一定要結婚嘅。咁所以咧，我哋就特別揾咗呢兩位嘉賓。首先咧，男呢位咧其實佢係一位戶外婚禮場地嘅負責人 Kenny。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ny。係。咁另外女嗰個咧就係我哋嘅文秀界嘅 KOL 啦，就係 Iris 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Iris。係啦，咁咧其實咁啱呢兩位嘉賓咧都已經結咗婚㗎啦。咁理論上應該好支持拍拖，應該係要早啲結婚啦，係咪？係，因為我同阿 Jen 兩個都係未結婚嘅，咁所以就特登揾咗兩個有結咗婚啦、有家庭生活嘅嘉賓啦，上嚟同我哋探討下呢個問題啦。喂，不如男仔講下先啦，Candy 講下先啦。你點解當初拍拖拍下會想結婚嘅？突然間咩位棘到㗎？我諗係遇啱人咯，係啊，咁樣其實都第一次有想結婚嘅感覺，就係遇啱嗰個人，咁就會有衝動去求婚。但係事前其實係有共識嘅，即係大家都有探討過係咪要結婚呢？你拍咗幾耐拖先結婚？我哋大約拍咗5年拖咁樣。咁你拍拖5年，一早都知嗰個係啱㗎啦。咁係嘛？都唔係嘅，其實係相處過，因為我哋有同居咯，係啊，咁樣我哋未結婚就一齊置業啦，咁一齊同居啦。咁我以前都有同女朋友同居過，但係去唔到咯。即係呢個同居覺得好夾。係㗎，即係第二次啦。咁但係冇拗撬嘅咩？同居唔係應該有好多拗撬？又或者你啲頭髮甩到周圍都係啊，屙尿諸如此射到類啊。歪晒啊！哦，咁又唔會你又唔喎。執屋啊？我又唔執屋。唔係，可能我冇射歪啦，咁眼界比較重。頭髮嘅反而佢會介意，我唔介意咯。咁樣。嚇佢自己介意？係咯。係啊，即係其實係會改變嘅。你中意嗰個人，你會改變。以前我喺屋企係唔即係可能家姐做晒啦啲嘅，我唔係好參與。調翻轉同老婆一齊住咧，咁我跟同居前我自己住，咁我已經習慣咗係做家務啦，咁樣咁跟住一齊住嘅時候，其實都係我咯，所以我係洗碗男啊、洗衫男啊嗰啲嚟。哇，好好啊！所以就冇乜呢啲問題。人生最好就係有咁個咁樣去到5年之後，突然間邊下想令你結婚啊？我諗係佢可能佢融入咗我嘅生活入邊啦，同我一齊住啦，又逼咗我置業啦，咁樣即係呢樣嘢係一個幾大嘅里程嚟嘅，我覺得都係一個關鍵。咁又可能又同我一齊做同一個工作，融入晒我生活啦，係嘛？即係逐步慢慢侵佔你。覺得係啦，令到你覺得差唔多要結婚啦。橫掂都住埋啦，橫掂都聯名戶口啦，橫掂都係㗎。其實一齊做嘢都拍啦。拖嘅時候，走唔甩㗎啦我已經將啲戶口俾晒佢打理㗎啦。係你主動俾嘅。都係嘅，因為我都幾懶去處理呢啲嘢嘅。溫水煮蛙嚟嘅係啊，即係我就係會仲去櫃員機篤嘅，我一定唔會用上網，但係佢會處理晒，所以我所有 password 都俾改晒啊，我自己冇晒咁樣。而家咧而家都係㗎。幾好啊！呢個係一個方式嚟㗎喎。係啦，咁我哋嘅文秀界 KOL Iris 咧，我係個問題係咩啊？個問題係你當初拍拖點解想結婚？拍拖點解想結婚啊？我諗下先。咩位棘到啊？不如結婚啦咁樣。求婚咯佢。但係你拍咗幾耐拖去求婚？我拍咗拖3年，2年幾啦，接近但係3年。你求婚之前，你會唔會其實都有想同呢個對象結婚先？有啊，因為真係覺得好夾，都真係覺得係有共識㗎好嘛。夾係。有共識，即係大家都係向住呢條路去進發啊咁樣咯。同埋我得閒都會睇下佢咁樣。哦，即係你自己都有咁其實唔係淨係去被動求，唔係你被動等求婚喎，你主動去有計劃地被求婚主動去造就呢件事嘅喎，係咪啊？一定要，一定要。我想知啲 message 係咯係點嘅，都想知即係因為其實 message 我可能即係係啊，你講啲乜我都嘢 miss 令到咗我？你點解係咁俾牽隨你快啲求婚啊？都冇啊，就係直接問咯。
喂，差唔多啦，我哋咁樣。哦，都唔係，可能嗰陣時，因為我哋嗰陣時有疫情啊，跟住我哋都係一齊住，變咗佢好多時候 work from home 啦，跟住之後我嗰陣時有停業啊嘛，咁我哋好多時候都會喺屋企，跟住可能即係多咗相處啦，就覺得哇真係好夾啊，跟住我哋就慢慢有個計劃，覺得啊我哋會唔會係再進一步咁樣咯？咁啊，你提出嘅時候，你當時即係佢當時係你男朋友啦，你男朋友都係覺得我哋係同一個方向嘅，我都係咁樣諗啊，係啊，係啊，真係好幸福喎。係啊。咁如果當初冇結婚嘅話，你覺得而家段關係會點啊？會唔會已經散咗？即係唔結婚就散，會唔會呢？我諗我應該可能係，因為呢，有啲人呢係30歲，如果譬如個女仔同個男仔講30歲，如果你唔結得我就散㗎啦，會唔會就我諗咁？佢哋係 before 30歲嘅喎，係係咪咪？兩個都哦 before 係啊30歲。你係咪啊我30幾啊， 30幾？係啊。咁但係你即係譬如 Iris 就係佢係咁俾 hint 佢男朋友，喂你求婚啦，求婚。咁你會唔會係因為你老婆即係女朋友都係咁俾 hint 你我哋要結婚啦咁樣？唔係㗎，係我 initiate 嚟㗎，係啊，即係你都係我求咗鍾意2次婚添。即係第一次拒絕咗嘅。求咗第一次佢應承嘅，唔夠浪漫，我覺得唔夠，即係因為一齊住咧，你好難俾驚喜係，你根本收唔到啲秘密啦。係。咁亦都有啲朋友即係豬隊友炒我咗啦。哦，即係一早已經知你會係啦，求婚變咗嗰次就都好走流程咁樣啦。咁然後我就覺得唔得，我一定要俾一次 surprise 你，然後我就真係做咗一次 surprise，我就第二次咁樣咯。黐線，點解會有咁好嘅人嘅？係啊，可能你注定要做呢行喎，即係你本身好似好中意浪漫，而好有家你儀式感。而家你搞咁多，幫人搞咁多儀式感，幫人做咁多浪漫嘢，我又冇發現喎呢樣嘢，唉可能真係都可能係。咁係啦，咁嗱，即係你當初你都話啦，如果唔係結咗婚，都有可能未必而家咁樣啦，係嘛？即係係啊。咁而家係啦，真係結咗啦，你同你哋當初想像嘅又有冇唔同咧？有咩變化咧？其實你先。我覺得結完婚之後咧，大家個責任感咧會重咗好多，同埋好多嘢都真係為屋企去諗咯。以前都可能會為對方去諗，但係而家多咗個共同目標就係個屋企咯。我覺得有少少唔同。係咪有個定性感啊？覺得個男方我老公之前都好，即係都 OK 定性嘅，可能而家我哋兩個再定性啲咯。即係所有嘢都係我哋放工就一齊翻屋企，一齊喺度共同經營我哋嘅家庭生活啦。係啦，跟住放假又有個一一齊。體感。係有咗一體感，同埋我覺得另外一樣嘢再唔同啲咧，就係因為喺個屋企啦，所以變咗除咗關心對方之外咧，對方嘅家人都係即係都會好主動關心對方嘅家人咯。我覺即得係如果係未結婚之前，反而冇覺得好想去，冇好想。未結婚叫 uncle Auntie，依家係真係會而家嗌，真係會嗌爸爸阿媽媽。嗌老爺奶奶，係咯老爺奶奶老爺奶奶嘅佢就叫我屋企爸爸媽媽咁樣咯。哦嗯，係啊好，老婆嚟㗎你係。你唔係唔係我老婆都係咁嘅，係唔係我自己覺得係其實未必關個婚姻事，但係的而且確，如果你重視嗰個婚姻咧，頭先阿 Iris 講嗰啲其實係都有發生，都係一樣係發生喺我哋身上。因為你自己住嘅時候，哇，好開享受，全屋都係高達啦。哦，係嘛而家就冇晒啦。跟住係啦，自己中意整乜就整乜啦，5.1啊嗰啲係實會係咁嘛。但係到你係一齊住嘅時候，考慮點就係會一齊，即係譬如我就會喺間房有梳妝台，一係要過去，我唔自己住一定唔會啦，係咪先？係咁咯。少咗好多空間。係啊，同埋頭先你提到嗰個就係，如果唔結婚走唔走到，就係個責任問題。即係講真，其實男仔遇到誘惑，其實我覺得係難去抵擋嘅，係啦。呢個係另一個課題，你講埋先。你講。唔係你講埋你即係如果你去官賓，有人話 free 恰你恰唔恰啊？你恰唔恰啊？你恰唔恰啊？喂，免費梗係啦，嗰陣時嘅諗法梗係咪先？依家咧冇責任噶嘛，而家唔會，即係你會考慮就係其實可能好長時間係建立咗一啲嘢，你唔會想為咗好一時嘅衝動去破壞咗佢。即係真係一個婚姻簽咗嗰張紙，令到男人想出櫃之前卻一卻步。咦？諗一諗，諗一諗喎，係咪真係有用啊？至少會有多啲嘢考慮。雖然我都覺得係嘅，即係你要出櫃你都會啦，你要玩，但係諗一諗咯，有一下諗一諗咯。咁但係譬如你哋而家結咗婚幾耐啊？我今年10年。你咧？計計先，我21年結嘅。哦，4年。係啊，咁差唔多4咁年。都幾年，即係咯，咁都算好長時間啦。但係會唔會係喺呢幾年嘅時候，啱啱結婚，可能大家都覺得哇好有新鮮感，我哋有個新嘅身份啦咁樣。咁但係會唔會去到一個位係
都好平淡啦，即係好似屋企人，講屋企人係顧之然嘅，咁但係會唔會因為屋企人嘅同時會冇咗愛情嗰部分？我講先好冇，因為我短啲，我短啲。4年非常好，非常甜蜜，越嚟越愛大家，真係㗎！我覺得我哋而家係越嚟越融洽啦，跟住越嚟越愛大家啦，跟住之後我而家婚姻生活係好開心，我覺得比拍拖仲開心。有咩巧妙啊？係咯。可唔可以講下？有咩你係其實想知你係我唯一一個身邊嘅朋友結咗婚，然後佢可以咁滿足地講出呢句真説話嘅。係㗎！佢仲後生啊！即刻，所以我就4年我講先，我有啲擔心有排講啊，經係佢。啊。係啊，一陣再俾你講。我諗我個要好多嘢要傾咯，同埋咧我覺得其實拍拖同居嘅時候都有磨合嘅。咁其中一樣嘢就係遇到個問題唔好逃避先，我哋傾開佢，同埋唔好咁容易，即係唔好咁容易俾個情緒 dominate 到咯。但係好難㗎喎，所以我自己身為女仔都覺得好難。我以前咧，即係我未遇呢個老公之前咧，我脾氣係超級差嘅。即係依家好好。而家係好好，冇錯，講得啱。而家係好好嘅，即係就好多嘢都覺得要冷靜啲咁樣去處理啦，唔可以咁燥咯，同埋覺得好多嘢都係即係好小事嘅啫，係啦，好小事解決咗，係啦，唔需要放大佢，同埋一定要兩個都盡量冷靜去傾咯，同埋只要即係我哋咧，我同我老公成日都講一句咧，就係、我哋啲屋企有個宗旨嘅，第一就係家和萬事興啦，第二個咧就係、就係群策群力咯，相親相愛。哦。咁正有嘅，好期待一句押韻嘅。有好 slow。有愛。係，即係我哋翻到屋企就嗌口號。係就相親群力，愛回家嗰啲 friend 喎，呢啲啊。相親好似好開心㗎。 OK，係嘅，係嘅。咁你哋仲會唔會嗌交啊？依家即係會唔會仲有啲位係，總之每次發生到呢樣嘢，我哋就會嗌交。都會嘅，即係都會有啲位會嗌交嘅，因為佢工作都有佢嘅壓力，即係我工作有我壓力，跟住可能翻完工之後都會 build up 咗個情緒，有時會唔小心發咗出嚟。咁如果大家嗰下都唔小心發咗出嚟，就通常會鬧交咯。但係即係我覺得我而家老公都好好啊，因為佢會盡快去 settle 件事，因為佢都知道如果發生咗啦，快啲氹翻嚟。跟住因為我唔係太難氹嘅啫，你肯氹咧我就算㗎啦。咁跟住之後就會好快。嚇你都係咁啊！所以我同你，但通常佢都唔肯㗎，即係都唔氹你。一定係我啦，我諗係。嗯。一定係你氹啊！係呢個都係共識嚟嘅。哦，咁都好啊，都有個共識。係啊，咩係咯，我覺得通點衰都係我常都好似係咁樣男仔氹多啲。係。你會唔會氹你老公啊？即係如果你老公嬲。我會期望係佢氹我先咯，係。如果但我發覺等咗好耐啊，佢都唔氹我，即係等咗可能好耐啊。即係例如我通常會做好多 drama 嘅喺屋企，即係例如我同佢鬧完交之後啦，跟住之後 feel 到佢啲態度唔係咁好咧，我就會喺屋企暴走嘅。點樣暴走啊？即係行到即係話勁俾佢聽，大聲，即係我好大聲話俾佢聽，喂，係啊你唔該氹我啦嗰啲咯。係啊，跟住之後或者喺度行嚟行去嘅，咁佢就會即係 sense 嗱正常應該要 sense 到啦，然後咧佢就可以過嚟氹一氹我啦。但係如果佢 sense 唔到嘅話，我就會再做一輪先，跟住就唔得，咁我要認衰仔啦咁。我會嘆氣咯，係咁喺度接啊嘆氣啊嗰啲。即係就等佢嚟氹你。係啊，但係都係我認衰仔嘅，到最後。係。即係你接極佢都唔理你。梗係啦。哦。接得幾頻密都冇用啦。唔係，有時我覺得可能其實都係你哋嘅另一半去知道你 drama 到某個位就會停㗎啦。咁所以我就索性唔理你，等到你嗰個位你嚟氹翻我咁樣。我諗係慢慢會呢句所有嘢都係會越嚟越就係咁㗎啦，定咗型㗎啦，就會。咁你結婚即係佢就Iris 就結婚4年啦，咁你10年啦，你對即係你仲有冇當初嗰種愛情嘅愛咧？即係家人嘅愛一定有啦，你又有小朋友係咪？咁但係愛情嗰種愛咧，嗰種心動嘅愛咧，你好緊張。我哋唔係呢個就係因為我最近我哋都成日去探討疫情後，我哋係都幾因為呢樣嘢困擾嘅。即係你同因為日日對老婆講。係啦，總之咧到而家咧，我哋都好清晰就係我仲好中意佢嘅喎，即係冇減過嘅咁樣。即係討論完嘅結果拍拖到而家15年㗎啦嘛。又好中意佢啦，即係至少我唔會對其他女仔心動嘅。其實身邊都好多靚女，好似你哋咁，但係就唔會心動咯咁樣。咁又即係真係從來都冇一個人，即係咯，你人生遇到咁多人，即係從來冇一個人係，哪怕你有少少心動，即係你冇做下一步啫，但係可能會唔會你嗰一刻係有少少心動？係啊，唔過電咯。即係以前咧拍拖可能係仲會嘅喎，但係就係預咗你個真命天子啦，就唔會過電㗎啦，咁樣。咁然後咧
我諗佢最重要有一樣嘢好緊要就係呢個女仔係淨係中意你嘅啫，即係佢會覺得你係就係全世界最好啦咁樣。呢樣嘢係其中一個我覺得係好關鍵嘅嘢嚟。你肯定係咁咯。佢啊，唔係佢俾個 message 係啦咁係樣。咁呢個都係我覺得我唯一最緊要嘅要求。即係我冇講過出口嘅，但係呢個係最hit 中我嘅一個關鍵。咁咧佢自己咧就冇信心嘅，因為佢屋企就係單親啦，即係佢經歷過，即係對佢嚟講係一個幾傷心嘅，即係爸爸就係離開咗屋企咁樣。咁所以由我拍拖嗰陣，佢已經不斷強調佢對愛情係好缺乏安全感嘅。咁咧搞到我咧就好重視俾安全感佢。咁樣就變咗好似係我嘅嗰個使命咁樣咯。咁然後佢就會成日講，人哋話3年之癢啊，7年之癢啊，其實我過晒啦，咁樣我15年啦，咁都仲喺度。但係就係可能因為我哋好朋友啊，即係我諗同咗呢個伴侶一齊嘅時候，係你冇孤獨啦。咁樣除咗同你嗌交嗰下就即係得返自己啦。咁但係我有咩唔開心我都可以同佢講啦。我哋一齊工作啦。日日都對住啦，其實冇乜時間我哋分開。係啊，因為你呢個例子都幾特別嘅，因為我有啲朋友可能佢哋結咗婚，但係好似你咁講啦，佢哋可能工作上到一齊，咁變咗佢哋真係日對夜對喎，因為由你瞓醒到你瞓覺，你都係對住嗰個人㗎啦。咁佢哋就反而會覺得好悶啊！我好想出去，唔好話佢想出去做啲咩，但可能佢就算覺得同朋友單獨同朋友一班兄弟出去食個飯飲下酒，都覺得已經係哇好開心啊咁樣。我哋唔會覺得悶，但係我哋都想諗下點樣有翻火花。呢樣嘢係最困擾。頭先講緊就係，尤其是疫情後咧，可能工作壓力大啦咁樣。咁又係你會擺好多時間。我哋又有小朋友，佢喺小朋友度，咁變咗咧，其實冇咗拍拖嗰種初戀令人好 fresh 嘅感覺，係唔可能喺度再發生。4年。可能你仲 keep 到嘅，你仲有冇嗰個初戀嘅感覺？我哋嗰陣時都會拍，即係仲會去旅行啊，去啲新嘅地方好正。咁但係而家可能就好難咯，好多地方都去過啦，咁樣係咯。我唔知喎，即係未去到初戀嘅感覺，但係真係好開心咯！我仍然都喺個 bubble 入面啊，好多抱抱成日都深深嘅抱。我第一次聽啊！真係㗎，即係結咗婚幾年，仲喺個抱抱入熱戀期咯，熱戀期即係見到佢就仲有嗰啲深貴嘅熱戀期。你係好似人哋啱啱拍拖嗰種咧，係咯，拍拖嘅熱戀期。我真係未見過一個結婚嘅人去到。我諗同樣係有關係嘅。嚇，即係咩啊？因為太靚，所以即係你仲 keep 到大家個樣都仲後生啊！唔係㗎，我覺得咧係我哋兩個相處，因為咧我成日都會即係我唔知我喺屋企嗰個 interaction 咧係好即係有啲低能嘅可能，即係例如我會同老公講，我而家要吹啲泡泡俾你，即係我要俾啲愛嘅泡泡。喂，我要學你喎呢啲，有料有料。因為仲 keep 緊。係。咁你老公會點咧？好似細個嗰啲啱啱拍拖嗰陣時嗰種。即係小朋友掟俾佢，跟住收翻嚟咁樣，嗰種童真感。係，即係有啲 moment 會咁樣。但係呢個我要學，有一日你吹完佢唔接咁點啊？我就會嬲咯，再吹。你哋有冇啊？有冇呢啲童真玩法啊？偶然我老婆會嘅，即係離遠望到佢咁樣。係咯，你哋會咁樣嘅？我見到你哋會。係咯。可能都係。當你住耐咗，有啲嘢變到好恆常咧，儀式感係會少咗。我覺得儀式感如果你 keep 到，都真係會歷久常新啲。會唔會有一個位係去到？因為咧都聽過唔少人係其實話結咗婚，好慢慢幾年咧，其實大家係冇咩嘢好講嘅。最後點樣去重新點燃呢個關係咧？生仔、生育、生小朋友。就將個關係升華到佢爸爸媽媽，將個關注點轉移咗。轉移咗個關注點，就令到可以維持落去。其實你認唔認同？嗱，Iris 就未生小朋友啦。Kenny，你當初生小朋友嗰個決定，或者係關唔關呢樣嘢事，或者你有冇察覺到任何嘢，至去到呢一階段咧？冇㗎喎，其實咧，因為我一結婚，第2年就有小朋友啦。係。我係反而覺得太快嘅，即係。但係你個小朋友係有計劃地有嘅。
唔係㗎，即係其實係突然間意唔外地有。係咯，結婚嘅時候就放縱下咯，係啊，即係結婚嗰排我老婆就點知真係有咗不如有 BB 咯，咁啊係跟住就真係中咯咁樣，咁然後就大肚啦，都幾幸福。係啦，然後嗰陣時我仲約咗成班 friend 去環台踩單車咧，我踩到一半，佢就話我有咗。唔係啊，因為嗰陣時我去之前就知道有咗，咁然後佢就哎呀我痛啊，我就我去到高雄我就自己離隊，我就自己搭飛機翻嚟，就放棄咗嗰個 trip 係啦咁樣。然後我係好冷靜嘅，我老婆成日嗰陣時佢都嬲嘅，佢話點解我講俾你聽，你好似唔係好開心嘅咁樣。咁我又冇話特別即係佢開心。意思佢通知你我哋有咗有嘅時候， BB 你好冷靜。佢好開心，我好冷靜嘅。咁點解你咁冷靜咧？我即刻諗，咁要計劃啲乜嘢啊？我要準備啲乜嘢？嗰啲即係已經開始睇。俾嗰刻俾唔到情緒價值。我直情開始睇育兒嘢啦，睇心理學嗰啲書啦，兒童心理學嗰啲就去準備好多，係咯。咁但係出咗嚟就個 feel 係勁嘅，不過唔係因為冇話題。我諗有冇話題睇你個人係咪健談，係啊，我哋超多話題嘅。反而有個小朋友咧，啲話題轉咗去小朋友或者工作咧，就會成日講，我哋可唔可以唔好成日講做嘢或者小朋友，可唔可以講翻我哋自己啲嘢？咁啊，我哋到15年到而家都係雞啄唔斷。咁你因為你有2個小朋友嘛，咁你話結咗婚之後放縱就有咗第一個啦，咁你第二個都係計劃嘅。第二個都係放縱，都係放縱出嚟。唔係，第二個都係。又係佢好雀躍，我好冷靜。咁但係你係點樣？即係我意思係你按計劃去，我想生2個。唔係首先大家都覺得要有小朋友，咁有第一個，咁就其實由有咗開始，我就慢慢會覺得哇，好感動喎呢件事咁樣。咁啊出咗嚟啦，出咗嚟都好感動啊，真係。咁然後哇，你呵護到係。夜晚會扎醒，然後去 check 下佢有冇心跳去搏咁樣，即係每晚都喺度咁樣啦，冇教我瞓啦。咁然後咧好錫，人生就全部都係佢啦。然後高達都唔見晒啦，係啦。咁跟住咧，當佢去到歲零嘅時候咧，我老婆就開始聽啲姨媽姑爹啊，佢啲媽媽會 friend 咧就話其實有個盤好啲喎。係啦，然後佢就去引導我去思考呢樣嘢，引導你係啦，因為我引導完再我係唔想要嘅。第二個，我係覺得我要俾晒所有愛呢個 BB 咁樣嘅。我覺得唔好俾人分散咗，然後但係佢嘅分析就係我哋老咗，佢係咪應該有個盤咧？咁樣咁同埋我就會覺得我控制唔到係女咯，我就唔係好想。即係你淨係想生女？係啦，所以之後我哋 check 到之後，yes 又係女咁樣，好開心咁樣。因為當以前唔覺嘅，即係男女冇乜所謂啦。但係出咗嚟發現係女之後，原來係好好嘅喎。特別係你啦，你2個女好黐嚟啊！好甜啊，係啊。唔係爸爸係特別中意女。係啦，然後咧我預期嘅嘢係發生咗嘅，即係我會覺得俾晒愛我大女啦。咁細女出現之後，佢就搶晒啲愛啦。係啦，係會嘅。咁我大女有冇投訴過喺你面前？好似都有喎。即係話你都唔錫我嘅。爭幾多年啊？其實我都錫嘅，但係佢會 feel 到係即係爸爸偏心咁咯，爭2年幾啊，係啊。但係你係真心偏心嘅。唔係我2個都錫，但係可能對小朋友得意啲有一個細啲嗰個就會係啦，展示啲更加溫柔啲啦，咁樣又好似特別中意見到佢多啲啦，咁樣咯。咁係嘅，如果小朋友佢一定有比較。咁 Iris 你有冇諗住生小朋友？我有諗住生小朋友嘅，咁咧，但係我本身唔係特別中意小朋友，你有冇特別中意小朋友啊？唔係㗎，生完就勁中意。係我啲客都咁同我講，佢話你而家唔中意小朋友，即係你生完就中意㗎啦。即係你話你唔中意全世界小朋友，但係你好中意自己嘅小朋友。咁但係我即係同我老公溝通啦，我老公都唔係特別中意小朋友嘅，但係佢即係我覺得有一個問題，我覺得係即係令我覺得係要生嘅就係。佢問我你想要一個有小朋友嘅家庭，定係一個冇小朋友嘅家庭？就咁答呢個。咁我最後諗完之後，決定一個有小朋友嘅家庭。咁所以我哋就邁向生小朋友。但係點解會想有小朋友嘅家庭咧？我覺得好似圓滿啲嘅件事。好有智慧，我覺得佢呢個 point，即係可能平時傾都係你中唔中意？你本身係咪有呢個價值觀啊？但係佢用咗另一個方法去令你思考。俾兩個 picture 你去諗，係啊，係啊。咁但係你當初你而家咁嗰種戀愛抱抱，你唔會擔心有咗小朋友
就唔再係呢一個世界噶咯喎。好多嘢你就唔得閒吹泡泡啦。係啊，你係沖奶粉啊，又唔知換片啊，量得起身啊，咁好樣。擔心啊！即係其實我覺得小朋友首先咧，自己會成個人即係會甩頭髮啦，有紋係啦啊，跟住我覺得好傷啦對自己。跟住之後，另外一樣嘢就係、即係可能佢真係佔據咗好多生活啦。不過咧，你頭先冇話嗰個即係吹泡泡啦，反而係即係有時候吹心心啊嘛。但係我老公就同我講，佢同我講話如果我生小朋友之後咧，佢就係會俾人冷落嗰個。係㗎，一定係㗎。佢係咁講咯，講真佢話你就唔會再好似而家咁愛我噶啦，因為你個母性就會變咗將所有 attention 都擺咗落 BB 嗰度。跟住我話唔會㗎咁樣，跟住我哋而家仲喺度做緊 drama，就係講緊如果生咗個 BB 出嚟，大家都係要最中意大家咁樣咯。不過係有啲難嘅，不過即係女仔，尤其真係嗰個母愛都幾大，因為我老婆都有投訴呢啲嘢，投訴咩啊因為佢陀底嗰陣咧係半夜起身咧，我都要落床扶佢去廁所嘅，即係就有呢啲咁嘅舉動啦，咁樣。然後譬如佢即刻要食我而家我想去深井食糖水，我哋真係會㗎2點我哋就開車去深井食糖水啦。老麥就即刻去24小時買薯條，即係佢總之佢入個必應嘅係咁樣。咁但係之後咧，即係譬如而家佢起身夜晚咧，咁照瞓咯咁樣，咁冇晒呢啲嘢嘅係會咁樣。咁但係依家佢唔係大肚嘛，係咯啊，你啱啊！我下次識答佢咁樣。咁咪大咁咯。係咯，即係以前會同埋調轉，如果佢咁諗，我諗調轉你都會被冷落嘅，因為佢應該都係有父愛嗰啲咯。係啊，我哋講好咗嘅，即係咧，我哋對大家要係1，對 BB 要係0.5，跟住咁大家都係1咯，你明唔明啊？有呢個我啲難，講有啲難，有啲難。你哋得唔得？唔得，唔得，唔得你對 BB 係可能因為我唔夠啊，即係我嗰個數值唔夠啊，咁就好似俾咗某一邊咁樣咯，咁樣係即係不過我而家梗係答嘅時候，梗係答都係最中意老婆啦咁樣，因為佢哋3個都會問你中意邊個多啲。真係㗎，會㗎，因為尤其是會㗎女啊嘛3個女仔嚟即咁樣。係個女會將自己同阿媽比較咁樣。唔係阿媽會比較個女咯。一定會。咁阿媽係啦一定會係啦，阿媽答案就一定會一定係阿媽，一定係老婆最中意嘅咁樣，係啦。跟住就問我跌落水同你個女跌落水有邊個先？未問呢個問題，佢哋好彩佢哋唔問呢個問題，因為係咯，因為佢哋3個都識游水咯，OK 啊，所以我冇乜嘢。唔係咁，Iris 你想小朋友，你想生仔定生女？生女一定係生女。即係大家都唔考慮生仔。似你咁靚咯，可以。唔係啊，同埋生女咧，即係嗰個人嘅狀態係會好啲㗎。哦，荷爾蒙係啊，荷爾蒙問題，個荷爾蒙人咧會靚啲啊，哦冇咁爆瘡啦係咪係啦，個鼻冇咁大啊，嘔少啲啦。我唔知喎呢個。係咪？都係啊，都係我老婆冇乜嘔。咁你老婆有嘅時候係咪好即係皮膚會特別靚嘅？唔係，但係冇差咯。係啦，即係兩個都冇爆瘡啊，冇嘔嘅時間都短啲嘅，真係個肚都冇咁脹。同埋我覺得女係貼心啲。哦，係啊，係啊，絕對係啦。係咯。佢成日都翹住我嘅佢哋。哎呀。係啊。咁而家呢種家庭生活嘅相處嘅模式，同你最開頭當初2個人一齊嘅愛情，係咪變咗好多㗎啦？絕對啦。你中意邊？即係你會唔會後悔啊？唔會，但係我會覺得即係如果好似 Iris 咁樣，會享受多啲長啲時間嘅二人世界。我諗如果唔生，我會後悔嘅，即係而家我認識唔到呢2個小朋友嘅話，我一定後悔。係啦，但係如果可以長多啲時間嘅二人世界，就會更加開心，會更享受咯。好似 miss 咗一段好重要嘅時光咁樣。但係都拍咗好耐拖先至結婚。但係我諗結婚同拍拖又係2個唔同。係啦，有咗嗰個名分嘅二人世界，因為你係咯嗰個時間就係你哋2個就係好名正言順嘅咁樣，係唔同嘅。我諗佢哋2個，我哋 Iris 同埋 Kenny 都係 OK 小朋友，OK 同憧憬嗰種家庭生活，所以根本當初由拍拖去到結婚嗰個階段根本就冇問題，即係唔會有好大嘅衝擊。係，因為啱啱 Iris 老公，佢話佢老公問佢你咩憧憬想要有小朋友嘅家庭生活定冇小朋友？我都自己喺度諗咧，我可能會答冇小朋友嘅家庭生活咯。我自己啫，係啦，因為小朋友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責任。因為咧，我想像咧，因為嗱，你好似你老公俾你嘅想像咁樣，我自己嘅想像，如果2個人拍拖，
最後可能幾廿年都冇生小朋友嘅，有兩種可能性咯。一種就係、哇，好似鄭伊健、蒙嘉慧嗰啲，哇，好似好自由自在啊，哇好多錢啊，周圍去啊，中意去下日本長住就住下，中意翻下香港，去下歐洲住下又得，搞下啲小生意，中意唔中意又執咗佢，再係啦，好似好浪漫好自在。另一種嘅可能性咧，就係、兩個人冇嘢講，兩個人就係好悶，因為佢哋有啲人係根本其實佢哋係已經消融晒所有相處嘅浪漫同埋話題啦。哦，唔係，因為你咁講咧，我反而係諗到咧，因為育兒咧都係一個即係兩公婆相處嘅難題嚟嘅喎，即係由你生咗小朋友啦，因為你又俾個小朋友嘅作息搞到好崩潰啦，咁你大家兩位精神壓力都好大，同埋大家啱啱生小朋友嘅時候，可能大家個育兒方式會唔同，可能我覺得 A 係啱，你覺得 B 係啱，我唔知啊，我幻想出嚟嘅，但係可能喺嗰段時間就已經會令到嗰個夫妻有咗好大嘅似，我唔知啊。其實咧，我自己有4-5對 best friend 就係咁樣唔結婚嘅，係啦，冇小朋友，所以咧就好多變咗我個女嗰啲契爺契爸啦，係啦。咁咧我有探討過嘅問題，即係我係結婚嘅，咁幾對個朋友都係冇結婚啦。其實好多時候佢都係佢哋本身一係就兩個共同都係大家本來都唔想要小朋友。咁佢哋 shift 咗可能去個寵物嗰度嘅。哦，係啦，有啲人係咁。有啲咧就會係一個覺得其實我可以要嘅，但係另一個堅持唔要。咁到最後佢哋達成即係可能問嗰個問題之後，個答案就係我要冇小朋友嘅屋企嘅。咁都開心㗎。其實嗰啲都自由自在㗎。我見到都係穩定婚姻啦，好好啦，即係有一對係20年婚姻㗎啦，咁樣係你都識嘅咁樣啦，咁樣成日去露營啊，咁樣好開心啦，咁樣其實我有問過點解，咁就佢哋都不約而同，就係有唔同嘅理由，有啲就係關於嗰個教養問題啦，有啲就係佢本來就覺得我唔會要小朋友嘅，我唔需要㗎啦，咁樣係兩個有共識最緊要嘅，不過。我自己係喺度諗緊小朋友個站好大，我就係因為嚮往中意自由自在，即係學你話齋，我中意我今日想去邊度，我哋可以一齊去；我今日想去做啲咩，又可以一齊去。但係有個小朋友咧，因為我難免要考慮佢嘅教育啊、佢嘅生活啊、佢嘅成長各方面嘅問題，咁我就會諗啊，如果我而家有小朋友喎，即係我起碼有未來20年我都冇呢個自由，即係起碼你都係大個啦，我先至有啦。一諗到呢啲就冇咗嗰啲浪漫泡泡感覺。係啊，係咪我太實際？係咪啊？唔係喎，你好清楚喎。我都真係就係我係諗過20年呢個問題。係啊，我就覺得我要20年，我而家咁辛苦做咗30幾年人啦，然後我咁你30幾嘅啦咩？係啊。哎呀，我睇唔出喎。我覺得我就嚟可以邁向到一個我可以周圍做咩就做咩嘅情況下，突然間我就要封鎖到我自己20年啦咁樣，我就諗到呢個位，我就會覺得好卻步我自己。你咧，阿 Jan，我想問其實你嘅 picture 你係想你將來有小朋友定冇小朋友啊？呢一個問題咧係久唔久都會喺個腦裏邊諗啦。我又覺得就頭先咁樣啦。一方面咧如果就算有另一半冇小朋友咧，就好似自由自在，哇，好過住中產嘅生活咁樣。但另一邊咧就係會覺得，如果你一直有個人咁樣冇小朋友，最後係好悶嘅。最後原來你係活不出一個話題來嘅，即係。但我又喺度諗，如果冇小朋友，會唔會反而我哋兩個，即係假如我哋兩個一齊咁，我哋兩個嘅相處會更加 focus 喺我哋兩個互相嘅關係同生活度，因為我哋冇咗第三樣嘢去分散你嘅注意力啊嘛。雖然當然嗰個都係我哋一齊相處討論嘅 point， 但係就少咗一個爭拗嘅 point 咯。相對嚟講，我覺得係㗎。你100% 專注力都係喺對方啦，應該。係咯，咁所以會唔會反而咁樣我哋嘅關係會好啲？唔係呢個討論都係你諗，係得我諗嘅，如果你兩個傾佢咯，咁樣係啊，係咪啊？我覺得係啊，係睇你自己睇人啊，我覺得好睇人啊。有啲人係唔得㗎，過咗幾年之後咧，佢哋如果冇嘢發生咧，就會一路咁沉悶枯萎落去。咁你覺得你得唔得啊？我覺得我得喎。即係你都可以。即係我覺得我冇小朋友嘅，其實 picture 上應該可以冇，但係我又唔會完全覺得我一定冇。即係都 welcome。
但係又未需要 on plan 到可能一定嘅 welcome 可能 welcome 嘅。同埋唔同階段嘅你可能諗嘅嘢都唔一樣，我覺得。即係而家係咯，唔同階段又有唔同咯。即係撇除咗嗰啲咩事業啊、搏殺期啊，定係咩嗰啲之外，純以兩個人嘅相處去諗。但係你中唔中意小朋友先？中唔中意啊？中立咯，我呢個保持中立。冇憧憬過咩？因為我結婚前咧，我咪話我其實我冇乜所謂，但係我係有諗過啊，我想我40歲嘅時候，我仔20歲，我仲同佢打波嘅。不過呢個咧，好咗啦。不過呢個我真係有，你講到呢個 picture 咧，我又有 feel 啦，係啊，即係好似你老公咁樣啊係啊，你擺咗個 picture 出嚟咧，就有 feel 啦。因為咁我而家已經唔係廿幾歲生啊嘛，我好羨慕嗰啲人。後生嘅時候，好後生，當然佢哋犧牲咗啲嘢啦。嗯但係當佢哋唔係太老，可能40頭已經仔大女大，好似 friend 咁樣一齊出去行街啊，一齊出去玩啊，去旅行啊，我覺得好正。係啊，呢個家庭嗰種 picture 係正嘅咁樣。因為你頭先咪講過，即係你孤獨終老定係點咯？係啊係啊。你如果呢個小朋友到大過你係幾多歲啊？我就大啦，即係佢20歲，我應該50幾嘅。但係你好後生，係咯，係啊，我成日都即係我就 OK 嘅會唔會我去接佢放學，佢哋認錯咗係哥哥。係啦，係啊嗰啲男朋友咯一定會啦。係啊，你到中學揸住架林就唔好寶堅尼，中好有學嘅時候唔好型咁樣接接佢哋自己個女放學咁樣咧，係啦，最想係咁啦，係最咪？想係最理想係咁。係咁喎。係，但係但係唔會嘅女仔其實到佢過咗9歲，佢開始就唔睬你㗎啦，其實即係小學嘅時候係最反叛嘅，即係女仔會外向啲咯，係啊，咁樣男仔都外向。係咯。男仔啊，即係唔係嗰種你有唔睬啦冇諗過，如果你個女有一日可能其實可能初中咁樣啦，就走翻嚟爸爸，拍拖爸爸我拍拖啊！哇！呢個我唔敢想像嘅，其實係咯，我有引導佢嘅，所以引導佢啲咩啊？我就會我會俾佢有個安全感，就係有啲乜嘢都要同夠膽同我講先。咁但係講完你會點啊？即係我而家就話啦，如果佢真係好坦白同你講，我有男朋友啊，爸爸。我會引導佢揀咩對象咯，即係佢有㗎咯，已經有係咯佢揀咗咗咯喎我由細到大都會話俾佢聽咩類型嘅係正嘅，例如咁樣咧，例如咧，唔正嗰啲咯，即係我幾驚佢會識啲揸電單車嘅男仔嘅，揸電單車唔正咩？我好驚佢炒大鑊啊嘛，哦即係小朋友講真啦，你感情有問題，有乜嘢翻嚟爸爸度都仲可以俾佢膊頭俾你啊，你冇咗條命就冇咗㗎啦，即係其實真係好擔心佢有咩事㗎，翻學又驚佢教校巴會撞啊嗰啲咁樣嗰啲咯，真係㗎係啊，好我呢個黐線㗎呢爸爸啲，係啊。其實係咪個爸？你如果你有個女，你會唔會咁樣諗啊？唔理咯，唔理啊，即係你放放養。我諗懶係 friend 嗰種咯，懶係當佢係扮我係唔係爸爸，我係 friend 嗰種咯。我同佢都 close 㗎，盡量係朋友，等佢乜都同我講咁樣。咁有陣時佢男仔嗰啲，我扮晒 open 就笑下佢，嗰個你係咪男朋友嚟㗎？跟住咧，佢一怕醜咧，佢就遠離嗰啲男仔。呢個係我暫時嘅策略，係啊。嚇怕醜，佢當下遠離啫，但係佢唔代表佢日佢怕俾人笑，即係就係即俾係你笑係啊！佢怕俾人笑咧，即係又高大喺你佢佢就面前遠離啫。都我個女係好有情感嘅，所以我諗避免唔到啊呢啲 OK 係啦。我想問下咧，如果你哋假設㗎嚇，你哋其實唔想生小朋友嘅，咁你哋會唔會結婚啊？哦，我會啊。佢會啦，佢而家都未生小朋友。係啊，我會啊因為你哋係諗住會生小佢係朋友。結咗婚之後先討係啊，論㗎嘛。結咗婚之後先討論嘅。咁啊係咯，咁 Kenny 咧？我唔知啊，冇發生過，可能唔結咯。如果唔生小朋友嘅話，就即係可能拍拖嘅時候，大家已經共識咗話唔會生小朋友㗎啦，你就覺得未必需要結婚啦。我會覺得係㗎，係啊，因為其實冇嘅，我又唔係因為我係一個好專一嘅人，而我唔會對其他女仔過電，我係因為呢段關係而產生呢樣嘢嘅，嗯。咁樣。咁如果冇呢段關係，其實我又可以睇多啲呢個世界咯，我覺得。冇呢個關係我就唔會生小朋友講。唔代表你要同佢分手嘅啫。係咯。就係只不過講緊你繼續同呢個人一齊，咁你會唔會仲想結婚啊？唔係因為唔生就唔有分手呢樣嘢嘅，係唔生可能頭先你咪講咧小朋友會多咗拗撬位嘅，係真嘅，一定有㗎啦。但係調轉唔係佢哋嘅時候，咁實有拗撬㗎喎。人生兩個人相處係實有拗撬㗎啦。其實又少咗個因素你去考慮咯。嗯。咁可能就會有啲位一棘住，其實你就會
因為其實當你冇其他站喺後邊，或者冇其他牽掛喺後邊嘅時候，其實嗰個 decision 會 make 得好簡單。就算你結婚，其實簽張紙就嚟到婚㗎。係啊，係啊，當有第二個心悸嘅感覺嘅時候，其實你就好容易去分擔咗嗰樣嘢。咁但係如果你有小朋友，你都係會有心動嘅話，都係會心動嘅。即係如果你要咁講嘅話。So far 我唔會咯，因為其實就算真係唔好講心動啦，真係有陣時嗌交啦，去到好後期，其實嗰個小朋友會係好大嘅考慮點嚟。因為我就係覺得我老婆佢細個嘅時候有呢一個傷害，我係人生之中我係唔覺得要創造一樣咁嘅傷害俾我嗰兩個女，即係點都唔能夠發生嘅呢樣嘢。咁我明啦，你呢個故事我又明喎。係啊，係。同埋我覺得呢個係我呢個諗法未必係唔啱嘅應該，但係好似呢兩個人喺埋一齊呢，咁其實你哋就算一齊幾耐簽張紙簽都好，其實都係兩個唔相關嘅人，係冇血緣關係嘅人。但係呢，當你哋有咗小朋友，就好似呢個世界你哋有個血緣嘅連結咗咁樣咯。我唔知我而家突然間多咗個 bonding。好似係咯，係㗎。就算即使有一日你哋分開，咁好似你哋嘅 bonding 都永遠都唔可以磨滅咯。好似呢段感情咧，永遠都喺個世上留下痕跡啦。哦，你咁講好似好浪漫咁。但係其實呢件事係錯嘅，冇理由為咗咁咧而製造一個唔好嘅家庭啦。我覺得應該唔係，即係呢個係浪漫咗佢諗法。但係又好似係咪都係愛情嘅一部分咯？即係同埋咧，我嗰陣時結婚嘅時候咧，即係我同老公講啦，即係其實你結婚呢個人咧，係你一世人唯一一個可以揀嘅屋企人咯，其他人全部都揀唔到，你屋企人揀唔到。你老公同好你講。同意啊呢樣嘢。係我突然間諗起，原來呢個係淨係可以幾多理論喎？唔係，我同我老公一齊撳出，即係諗。你同你老公都幾多理論嘅。但係我覺得真係好有智慧啊呢樣嘢。得一個人你係可以揀到，所以呢個一定係好重要。真係啊，同埋呢個冇血緣關係嘅，係陪你行到最後嘅人嚟嘅。就算你個女、你個仔都唔會嘅。又係喎。係啊。係呢個我冇諗過啊。又係你有得揀嘅家人，係而同係到最後佢都係同你一齊，因為我個女都會有佢嘅呢一個，佢都係會離開我。即係雖然我而家唔敢想像啦嚇。咁樣。但係你呢啲 point 有幾感動咁喎？好似。係，我覺得好感動呢樣嘢。其實真係唔係因為冇就會同佢分開，只係其實係有嘅時候，你能夠經過驚濤駭浪嗰啲波浪會再大啲。係會嘅，係真係會嘅咁樣。當然啦，有啲人有小朋友都唔係一回事，即係我諗好睇你個人嘅價值觀咁樣。我今日上咗一個好寶貴嘅一課。例如咧？好了解到愛情嘅唔同階段，了解到愛情嘅升華。除咗婚姻，仲有生命。係生命嘅寶貴係嘛？係啦，唔知觀眾又點睇咧？你哋對於愛情覺得係唔係愛情去到某個時候一定要升華先可以繼續咧？如果唔係就會枯萎咧？有冇睇法咧？如果有嘅，不如都 share 下。留言話我哋知。好，咁啊，今集時間差唔多啦噃，我哋多謝。我哋要多謝 Iris 啦，同埋 Kenny 嚟做我哋嘅嘉賓啦。咁咧，我哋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多啲嘉賓咧，我哋下一次再揾多啲唔同嘅嘉賓一齊傾下。好。咁我哋今集時間係咁多先。拜拜。拜拜。